知道你咧今日原來好多親戚朋友都有嚟支持你嘅，不如你介紹下身邊兩位係邊個？咁我呢邊呢個就係我姑姐啦。姑姐你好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表妹嚟嘅，佢真係好支持我。係。燈牌都整埋。點樣整啊？喺邊度整啊？我上網揾人整300蚊塊。勁勁！頭先有冇嗌破口？有啊，坐喺嗰度啫嘛，就係咁嗌 Karen 啦咁樣。嗌表姐咁樣。我唔係表姐係 Karen，因為大家都叫 Karen 啊嘛。覺得阿表姐點啊？哦，好好。好，邊一 part 最吸引你？我跳舞梗係，我都中意，因為我本身都中意跳舞嘅，而且佢跳舞好有吸引力啊。有冇之後會努力啲去跳得佢咁靚啊？哦，唔同 style 咯。加油加油！好好，你覺得姑姐 Karen 姑姐姑姐我嘅今晚嘅表現好好，我哋都係點㗎？其實 Karen 平時屋企啊，會唔會好乖女嘅，OK 嘅。佢唔係粗魯啦，係爽朗嗰隻性格啦。有咩説話多謝啲支持你嘅親戚朋友咧？好多謝你哋今晚嚟支持我，真係。香港係咪特登買飛入嚟支持？係啊係啊。OK 我會請你食飯㗎，自助餐。留咗下追佢數。我會嘅，大家睇